星哥，我去咗轉廁所就話多咗成班女啊！常培妹，今晚帶你食烤牛肉串啊！妖，我對啲冷藏嘢冇興趣。喂，唔好行先。常培妹，你睇下，人哋用新鮮牛肉㗎，嗱，而家切緊牛肉啊，你見唔見到師傅啊？嗱，另外呢個姐姐咧就現切現穿，幾新鮮啲嘢啊！切幾多品種喎？喂，佢哋牛嘅部分好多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個，有牛胸油啦，有牛展，有牛肋條，牛脷啊，幾靚啊！仲有肥牛，係咪全部都可以點先？冇問題。佢哋除咗牛肉之外啊，呢度仲有生蠔脆肉丸同埋蝦㗎。喂，又係我中意食喎。全部嚟。喂，常培妹，牛胸油靚唔靚啊？滴緊喎。嚇，食緊啊，滴緊油添啊！哇，頂見緊師傅燒嗰陣時咧，好香。哇，成口油我都食到又脆。哇，呢個好味嘅，好味牛展啊，大塊，好大塊啊！唔係啲韌啊鞋嚟嘅，好脆身啊！呢個牛展啊，係啊，脆肉丸啊，烤雞腳啊，烤鳳爪。唔客氣啦。好啦，你唔客氣嚟啊！好爽脆啊！係嘛？入咗呢個油脂香啊！我第一次食烤脆肉丸。咪食多啲啦！哇！你睇牛肋條香唔香啊？聞到都香啊！好有肉汁啊！啲牛味又重啊！哇！好正！哎呀，啲肥牛啊，靚啊，肥牛啊！好大串喎，佢。係啊，好大串啊！好厚身喎，星哥。係啊，好靚啊啲牛肉粒啊，啲牛肉肥牛啊！呢度其實。呢度斷稱，但係咧就豐儉由人啊！好食。你可以先嚟試下，佢哋最近推咗個套餐，70零蚊食到啦。70零蚊？係啊，好抵食。我哋今晚冇嗌到套餐。冇嗌到套餐，你嚟啊嘛，我約你嚟，而家食好啲啦。喂，佢有嚿肉咧，又有嚿肥牛肉啊，都有肥牛啊，一啖肉一啖肥牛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主要咧佢係啖肉，同埋佢好厚啊，佢唔係嗰啲咧，呢啲咧我可以食。呢啲我食10次得㗎啦，星哥。哇！哇，係啊，生蠔，頭先睇住佢燒就好鬼香啦，肥嘟嘟啊！好新鮮嘅生蠔啊！啲炒粉都幾夠鑊氣喎嚇。會。我特登炒俾你食㗎。喂，又咪你炒大佬，你嗌啫。咁我特登係嗌俾你食啦嘛。車先咯。我先講你試下味先嚇。炒得好夠鑊氣啊！我估唔到米粉都咁好食。啲牛肉串啊，仲可以包生菜食㗎嚇。又另外一番風味，清新好多啊！喂，呢度真係唔錯喎。係啊，你咪帶咗啲閨蜜過嚟潮館烤牛肉啦，係唔錯㗎，幾好食㗎。嗱，啤下先嚇，乾！8+1配烤牛肉就最好啦啊！